大家好啊，我係裝修大爺翁家豪啊。今日咧啱啱喺雷暴天氣警告下，去觀塘游泳池，泳術都有啲進步嘅，就係怕浸親咯。我諗住去大埔嗰度先搭返嚟。我陣間就諗住搭埋1號 A 嗰啲啦，或者同你哋搭一搭93A 巴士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就唔講咁多啦，司機揸緊車。呢個站叫做創紀之城，唔知各位觀眾睇唔睇到啊？仲未去到定富街㗎。其實我應該早啲起機啊，不過都係唔得，因為我又唔係打 Uber 嗰啲啦，我今日好慳錢啊，得個300零蚊到，有入場費又剩，太悶啊！係啊。過緊㗎，不過行唔開，依家車速都有40幾公里嘅，我就上唔到去上層㗎啦。下個站係德福花園。陣間都唔會詳細同你哋講我住址喺邊啊！呢啲私隱嚟，我亦都鋪咗上網㗎啦已經。咁希望你哋就知道啦。呢段路咧，我踩過單車啊，幾好踩啊，好快。我最近都諗住儲錢買單車，仲有1-2個站就到嗰個大老山轉車站啦。
佢會行西橋嘅。頂住咗添。嗱，隔離啲西貢方向嗰咪西橋咯。佢會上橋行彩虹交匯處嘅。我車轉緊過去啦。呢個司機嘅駕駛技術都唔錯嘅。或者呢架車都要上一上富山道定係點？因為我第一次坐嘅其實。我唔係好鍾意坐808，因為嗰度咧真係比較唔係太快咯，佢嘅車速，站又多。一陣間再最好就係坐返983A 紅鶴樓啦呢度。尊重返人哋嘅私隱。龍翔苑啊，即係要入一入去。我應該會喺唔知星期幾出片，可能下個禮拜就會鋪咗條片上網㗎啦。巴士站喺呢度。今日有行雷同埋。就係個水泡唔夠氣。X 呢架車佢會行返富山道嗰邊。即係呢個方向。
開巴士咪不妨學下我咁樣，用一啲智慧去尊重人哋嘅私隱會好啲。咁可能我全程都會保持呢個角度。下個站就鑽石山㗎啦。哇！俾大家睇下呢架車嘅天花板。上面就係觀塘繞道。上次我都去上水嗰度，就都經過觀塘繞道嘅，因為我唔係獅隧過去啊嘛。呢度就係鑽石山站啊！有個小知識，其實嗰個鑽石山站、鑽石山站咧，其實係好大嘅。觀塘線嗰個地底係橫跨咗龍翔道，係一個小知識。呢個車入緊車坑。OK，冇人落車。
大老山隧道。咁我去到大老山隧道會 cut 一 cut 機，就做下集。應該香港個居屋其實係不足嘅，因為其實香港都係算個富裕城市嘅，應該都有好多人買得起居屋。就喺呢個位轉上去啦。即係出隧道口位會 cut 嘅。頭先係下面嗰個富德道咯。應該呢條係車頭線嚟嘅。我哋而家過緊大老山嘅。
輛大貨車嚟，差唔多出隧道口㗎啦。大家睇清楚啲，拜拜。依家喺套工，北區落雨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又啱啱中斷，因為好似唔係太夠容量咁樣咯。我自己又唔捨得鏟，有個小知識啊。我哋其實香港巴士係有限速嘅。之前10幾年嘅時候冇啦，但係我哋而家有限速嘅時候咧，我哋最快都可以行到70-80啊，再快啲真係冇，行唔到100。所以我哋啲喺快速公路上面最左頂啊，機場巴士都係。大概都係70公里度，就一個限速。我哋而家就咁大埔，仲未到廣福村。
差唔多到廣福村啦。我都住公屋咧，都係住喺好似新界嗰邊。都有5分鐘。
啊，食個河粉都好喎。都有啲人都入嘅。咁就停機啦，拜拜。各位網友，我落車啦。最後先我。唔好意思啊，冇事啊。呢架34X 咧會經彩虹嘅。
完水啊，由巴士河。應該5點鐘之前可以到嘅。
哇！我睇下雲福園嘅全貌，係咪啊？拆咗棚架，幫我燒到黑晒，好慘啊！雲福園居民真係冇得返屋企，拆晒啲棚網喎。下一站係大老山隧道。誒，老闆，你而家多唔多嘢做啊？好啊。而家咧冇啦，係。好，我差唔多起貨啦，冇啦。通路講公路。得一個啊？我問嗰個咩？嗰個今日2點鐘阿江講嗰個靚仔，係啊，我問佢話，係啊，我問佢話，你已經有好多嘢做喎。呢啲人。OK，拜拜。就要行翻去。係啊，34個鐘。
細聲少少，唔該。啱啱入環塞緊啊！有啊，下次知道點用。我話唔該細聲啲。如果換翻轉佢咁樣對我都真係〜都係啲差唔多。我哋而家點樣做？70公里去到咁快都去邊啦？其實好似叫做科學園呢。唉，死啦！要感應啊嘛〜東九龍有歌聽啊，好啊，係好歌聽。前面就係大老山轉車站，中文大學。拜拜。唯有咁樣先可以食得到嘅內存。
3分鐘仲未見到出口。大概4分幾鐘、5分鐘嘅時候就出咗出口啦。下邊有自然正園。應該都唔會點樣塞車嘅。有一啲輪椅人士。咁啊，平社村啦。
啟業村啊！啱啱由大埔中心嗰度搭翻嚟。
呢架車好快轉入開源道啦，就係咁啦。哦，差啲唔記得咗呢個車入。眼見之所處，皆是人海，皆是人海。你睇下唐人街嘅情況啦，好似都俾水馬封住咗。所以你見到嗰啲人係想過馬路就過啊，嗰度已經相對嚟講比較安全。因為佢哋要買一啲電線啊嗰啲咯。YN Well 呢個就係觀塘道嘅迴旋處啦。好似啦，就係喺呢度過馬路，好危險啊！突然間紅燈啦，嗰啲車突然間衝過嚟，差啲死咗喺度，差啲同你哋講唔到嘢咯。知唔知我以前好豪氣啊，好鍾意搭的士嘅。
但係而家就一毫子都冇啦，都冇得搭的士啦。我睇下嗰個93A 幾時到先？觀塘都有啲落雨啊！我哋做巴士迷咧就冇影響司機啦。其次就我哋講嘢唔好大聲啦，明唔明啊？各位嘅巴士迷，其實我唔係嘅，不過今日就想下啲特別啲嘅節目啊。解開先。我隔3日先至去一次游水。sorry 啦各位。唉，陣間有排煩。係咁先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到咗觀塘碼頭嘅巴士站啊，而家就停咗雨，不過車未到。我一陣間會上車嘅時候會拍㗎，就係咁，拜拜。好啦，我上到嚟啦，司機亦都準備開車啦。呢個司機揸車好錯咁喎。敬業你。下一個站就係成業街休憩公園。
唔知個司機會點行咧？啊，咁樣行。係啊，呢啲啊，好鬼衰啊！係都唔讓巴士啊！今日游泳術有啲進步，叫做仰泳。哇！錯到死啊！而家
蚊可以有過山車般嘅體驗。呢6蚊真係使得抵啊！依家差唔多去到曉麗苑。唔好意思啊。哇！差啲仆街。哇！真係要緊啦扶手啊！喂啊！你兩啲坐唔坐啊？邊啲坐啊？啊？唔使啊，唔該。你攞咁多嘢過嚟坐啦！我喺天橋嗰度。係啊，揸咁多嘢，有位你有位唔坐啊？趁住嗰個商場未開，趁住嗰個商場未收工之前，都要行返過去啊！去沖下氣先。其實原本係秀輝樓。拜拜。哇！壓到超級緊。我哋陣間會經過一個停車場。
有咩嘢買啊？啊，龍樹嚟睇到而家先係啱啱先係搞到，唉，嗰啲唔啱啊！今日專登請假。就係唔掂啊！哇！真係多喎。老闆啊，借個煲，不過出唔出鏡啊？驚你介意啊？咁我你買個煲啦，買個煲返屋企可以煲嘛？嚇？呢個煲火山啦，影唔到你，不過借住得唔得啊？差啲浸死啊！